麥兜每日都諗，人生好似打機咁，可以撈 save 就好啦。佢最想撈嘅時刻就係第一次見到乜乜嘅時候。嗰陣時佢同佢去咗海洋公園。嗰陣時佢買咗個公仔送畀乜乜，但係乜乜唔鍾意，所以冇要到。有一日麥兜起身，發現點解會喺海洋公園嘅？見到乜乜啊！嗰陣時佢心諗，係咪返返去以前啊？跟住佢摷一摷個袋，發現真係有個公仔啊！今次佢諗緊送唔送嘢畀佢好呢？送唔送呢個公仔畀佢好呢？佢最終都冇送到。跟住結果都係一樣，都係同乜乜分手。突然之間鬧鐘響起啦，原來係發夢啊！佢心諗，就算我改變咗以前嘅嘢，其實結果都係一樣。可能呢啲就叫緣分啦。